紮嘅平安扣咧係我自己攞原石嘅，咁啊一批嗰個原石咧就係20粒噶啦，你想要多都冇。咁其實呢粒點解我話係好靚咧？我哋睇一個平安扣咧，好簡單，佢個尺寸係非常之重要嘅。如果你太細咧，其實就冇價值啦，同埋其實你見到如果太細戴上頸都唔靚啦。咁你太大粒咧，又會好似好粗魯咁喎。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尺寸係2.5 cm， 係一個最好嘅 cm 尺寸。咁同埋你睇翻咧呢一批嘅平安扣咧，佢個厚度咧起碼有0.8、0.6至0.8。咁呢個厚度咧，亦都係你見即係一個螺件啦，摸落去因為有啲平安扣如果薄嘅話咧，你係要鑲一個金喺個底嘅。但呢一個平安扣你完全唔使鑲，你係螺件，你掛條繩又得，你掛條金鏈又得，咁你一戴就已經搞掂㗎啦。因為我哋成日都講翡翠咧最好咧個能量最高，一定要貼到你身體。咩叫貼身咧？你見我點解我哋鈪咧？我哋買翡翠鈪係咁有價值咧？啲鈪咁貴咧，就係因為佢完全貼你個身，因為佢係直接入你嘅毛孔啦，咁同埋通過你所有嘅血液循環啦，去輸入到你成個身體嘅能量啦。即係無論喺健康，即係我講一個科學少少嘅健康咧，都係對身體係好好啦。咁但係如果我哋叫一個身心靈性上咧，其實佢個能量係最高嘅，因為佢唔會隔咗個金去貼到你嗰個身體，係俾到你真正你身體嘅能量嘅提升。咁你見我連戒指咧，我都係戴螺件嘅一個指環嘅。咁所以點解我平時我自己建議我自己身邊朋友，其實呢批貨我都係特別係攞俾我自己啲好朋友，佢哋有需要嘅時候就俾佢哋。因為首先呢個平扣嗰個厚度尺寸都非常之好啦，同埋平安扣代表一個圓滿啦、和諧嘅意思啦，即係其實佢亦都係招財。你知風水一個圓形，即係代表圓滿啦，無論係財啊各方面都會有幫助啦。咁同埋綠色亦都係事業啊、財啊、正能量啦。咁最主要其實你睇翻佢個顏色咧係非常之鮮豔嘅，我哋叫呢個色叫做蘋果綠。咁我哋睇一個翡翠個顏色靚唔靚咧嚇？有啲翡翠都係成個綠色嘅，但係佢會好黑啊、好暗啊、好黃啊、好灰啊。其實因為翡翠嘅形成咧係有好多顏色嘅元素喺裏邊嘅。咁如果你可以形成到一個咁鮮豔嘅顏色，其實都已經唔容易噶啦。咁當然你睇我手上呢個係更加犀利啦，好辣啦個色。咁但係其實呢個都係一個我哋叫做正陽色咯，即係好陽嘅顏色咯，唔會偏有你見唔會灰、唔會藍、唔會有黃嘅色，咁啊係好正嘅綠色咯。咁同埋佢個顏色亦都係非常之均勻咯。咁所以呢個係非常之建議嘅。如果要嚟做即係一個能量嘅物件啊、護身啊，已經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噶啦呢件嘢。係啊，我又想問咧，咁如果譬如呢啲扣咧，如果送俾啲 BB 仔，都係非常之好嘅。其實平扣係一定係細路仔孭㗎。我好細個咧，我由細到大，我已經係帶住我自己有個平安扣㗎啦。即係我爹哋俾我，因為我爹哋做咗幾十年翡翠㗎啦嘛。咁其實平扣係最好俾小朋友嘅。有好多人問我 BB 仔同 BB 女會唔會有分別咧？其實我哋有一句説話就係男戴觀音，女戴佛。我諗你哋都聽過。咁但係咧，其實對我嚟講，我覺得平扣係最好嘅，因為代表圓滿幸福嘅意思。男戴觀音，女戴佛咧，因為男仔咧會比較暴躁啲啊，咁所以咧觀音係比較慈祥，咁可能佢成日望到個觀音就相對嚟講佢就會溫和啲。咁女仔咧就我哋都知道女仔就比較睇一啲細微啲嘅嘢會睇得仔細啲啦。咁點解個佛咧？佛代表大肚能容、包容啊嘛，其實係提醒翻嗰個女仔係你多啲包容嘅事物啊，咁你就自然會開心身心舒泰啊咁嘅意思。咁但係對我嚟講，我覺得平扣一定冇錯嘅，即係無論大人細路老人家啦，即係一定係最百搭。所以你見咧喺拍賣會上面咧，平扣咧都係賣得好高嘅價錢。如果佢一個總色比較高，嗰個質量比較高咧，係上到幾千萬甚至1億咧，其實就係平安扣咯，一個好靚嘅平安扣咯。咁但係呢個都好唔錯㗎啦。